係咧？古實。哇！我哋玩氹氹轉啊，菊花園、炒米餅啊，糯米串係咪啊？5月初5係龍秋節，阿媽帶我去睇龍船。爹哋咧？爹哋喺邊啊？見唔見到爹哋啊？爹哋，係啊，佢想落嚟啦。媽咪喺邊度啊？叫媽媽拉停啦，媽咪唔該停停啊，咁咯。媽咪喺呢度，嚟啦，過嚟媽咪度好冇？你整停佢邊啊？要停到嚟媽咪呢度先可以行過嚟㗎。停停先我要。係啊，停咗啦。好嘢，停咗咯。你過唔過嚟媽咪度啊？過唔過嚟團團轉啊？過唔過嚟團團轉啊？啊！食啊！我唔中意啊，試下有2個啊！你睇下先，人哋坐係冇。嚟。一條啦。扶實先，扶實啦，係啊，扶住啦，轉得啦。轉氹氹轉，菊花園，炒米餅，糯米串，5月初5龍秋節，媽媽帶你睇龍船，係咪啊？好唔好玩啊？好玩，好啦，咁跳舞啊！唔知喺度做乜啊？佢話未睇嗰部機啊！嗰部機佢有分心啊！佢都中意睇嗰部機。但係你睇佢都好似專心啲，你睇仲走啊！係啊，走喎。真係走啦，要玩啦先。氹氹轉，菊花園，炒米餅，糯米串。拜拜啊！拜拜啊！拜拜明天啦。走啦。係啊。好啦，拜拜啦。拜拜。